大家好，早晨，今日嚟到東公園，過嚟散步。平時好多人㗎，可能今日上班啦，冇咩人啊。夠晒清靜啊，今日。環境清靜優雅。呢個東公園呢，有100年左右啦，大概係。哇！啲杜鵑花開晒啦，啲杜鵑花。平時呢個東公園好多人過嚟跑步㗎，中午啊，或者係早上傍晚。今日過嚟呢度個東公園過嚟睇個玫瑰花。哇！離遠就見到啲玫瑰花好靚啊！好靚好靚。哇！最靚係呢個時期嘅玫瑰花。夠晒大朵。最後開到最後係呢個星期啦，應該係開到非常之燦爛。好靚好靚。前邊嗰座大樓係福岡警察署。
啊！呢度啲玫瑰真係好靚，開晒。再嚟睇下呢度先。呢個係東公園好有名嘅龜山上皇銅像，睇唔睇到啊？龜山上皇銅像。呢個銅像係1904年建嘅。過嚟呢度睇下先。啊！前面啲小朋友好得意啊，係啲幼稚園啲老師推出嚟散步㗎。係啊。啊！呢邊仲有呢邊，影埋呢邊啲玫瑰先，好靚。哇！呢啲白色玫瑰好少有。好靚。過嚟影下先。入到嚟東公園就一定要入嚟呢度10日惠比壽神社。呢個神社嘅石碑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！今日好好啊，冇人啊。入到嚟門口裏邊有2隻神獸銅像，石像啊，唔係銅像。哇！今日真係好啊，冇咩人啊，基本上冇人嚟參拜今日。入到嚟就要洗下隻手先。呢個係鯉魚啊，呢條鯉魚嚟㗎。呢啲係嗰啲祈福牌啊。哇！好清靜啊，今日。入嚟睇下先。啊！出雲大社惠比壽社。呢個就係惠比壽，阿彌陀佛。
1年1次啊！今日已經過咗，要等到第二年嘅2月份啦。今日仲有唔少人嚟參拜咧。